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。今日14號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嘅廣播啊，同埋希望大家都重要噶，即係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個掣就搞掂噶啦。多謝晒各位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今日嘅話題。嗱，好消息啊，關於美斯嘅，好多球迷話啊，美斯上次對香港嘅球迷作出一個咁嘅行動，一個舉動。今次唔係啦，原來美斯咧對香港嘅 fans 係最好嘅。嗱，點解呢？我今日就同你哋一一拆解啊！嗱，好啦，標題咁寫噶，球王梅西啊，印度見面會引發混亂，憤怒球迷向球場怒掟椅子和瓶子，哇係控制唔到自己喎。啊，點解我認為美斯對香港嘅 fans 係最好呢？啊，大家唔使唔開心啦，呢個片段係證明咗嘅。咁我喺香港唔踢啦，喂，我有露面喎，係嘛？個半鐘頭坐喺度，俾你見到喎，值回票價啦，係咪先？相比喺印度出場20分鐘都冇，係咪啊？咁喂幾倍喎？仲唔係對香港 fans 最好係咪？比起日本嚟講，咪比起印度嚟講啊，起碼有露面啊嘛。可能遲啲咧，連人都唔見啊，影都冇埋啊。啊，即係嗱，投訴佢咩冇落場就搞到好似騙子咁樣，俾人呃咗咁。嗱，首先要搞清楚幾個問題。嗱，呢個係見面會啊，冇話一定落場嘅喎，係你哋啲球迷以為佢會落場，咁呢個唔關美斯事啊，呢個完全同佢冇關係啦，係你哋問題啫。啊，其實我覺得呢，即係如果若然佢有講嘅話，我有落場，而佢冇做到，你可以去印度嘅消費者委員會嗰個投訴。唔係在場有好多官員喺度噶嘛。直接同佢講咪得咯。官長啊，我要投訴美斯唔落場，你直接同佢講咪得咯，佢都喺度咯。因為佢而家保護緊阿美斯啊，所以唔得閒理你住啊。點解咁講咧？咁我就覺得咧，阿美斯咧做得可以更加好啲嘅。嗱，講明呢一個係見面會啊，係咪？嗰個球賽最後嗰10分鐘，佢先出場。咁顯示出佢自己嗰個地位啊嘛，話一代球王喎。嗱，佢又唔使自己行出場嘅，坐住架開篷跑車啊，喺嗰個球場嗰度喺即係有司機啦，佢坐後面啊，繞場一周，同大家揮手，為咗隆重其事呢，嗰個球場四邊啊都放滿煙花。再唔夠嘅，中間加部大電視，咁先係噶嘛。喺台嗰度揮一揮手，喂，見面會係咁噶喎，冇得話唔係見面會喎，係咪先？佢冇話落場踢啊嘛，呢個係最大嘅爭拗點啊。好啦，印度啲人真係嗰啲球迷怒掟椅子同瓶子，話控制唔到自己喎，好大件事咁喎。好啦，標題又咁寫啊，睇下先啊。美斯在印度巡迴活動期間因現場安排引球迷不安，演變成混亂嘅場面，即係講到尾佢冇落場踢啦。加以各搭鹽湖體育場的球迷拆座位，向球場掟物品，場面失控。積木嚟㗎，呢個咁易拆到嘅。喂，我諗翻嗰套少林足球會唔會好似佢咁演變咗呢一個嘅慘劇㗎？
啊，咁所以話我哋香港啲球迷呢，真係控制得好好啊，比起佢哋啊，咁多官員喺度，佢哋都咁樣做法，即係平時可想而知嗰個國家嗰個平時個治安係點樣樣啦嚇。數千名熱情支持者支付高達1.2萬印度盧比，即係印度錢，咁啊等於133美元、935蚊人民幣、4153元新台幣，即係為翻人民幣約莫1000蚊左右喎。只為一睹見到，即係只為想見到呢一位球星嘅風采，見到啦啊！但每當梅西現身繞場一周時，卻被大批官員和名人擋住視線。佢有出場啊，係佢有出現咗喎啊！可能遲啲嗰啲巡迴賽影都唔到啊！點知啊，好難講喎啊！約20分鐘之後，這位阿根廷及國際邁阿密前鋒在安排護送下提前離場，引發部分觀眾情緒失控。咁你咪去印度消費者委員會嗰個投訴咯，或者回水咯，覺得唔滿意係咪啊？哇！好似睇翻嗰張圖片，好似示威遊行爆發衝突咁，好得人驚喎。本來一場好好嘅氣氛嘅一場球賽演變到咁樣樣，真係可惜啊！阿美斯下次邊夠膽嚟你哋國家咁樣？哇！唔出場，好似死人咁樣樣喎！啊，邊有咁嘅國家㗎？話我唔出場，就演變成示威遊行衝突啊！唉，真係離譜啊，好得人驚。好啦，西馬亞拉首長部長啊嚇馬馬塔白納吉表示，他對事件深感不安和震驚。其實件事有咁睇嘅，若然阿美斯咧已經履行咗嗰個時間合約嗰個承諾啦嚇，約定咗嗰個時間承諾，咁冇得好拗嘅喎。關於活動嘅組織問題，呢個唔係佢控制到嘅喎，即係講明話啊，我做呢一樣嘢已經做咗就 OK 啦。他建議啊 BBC 參考由班納吉在社交媒體發表嘅道歉聲明啊，咁班納吉咧喺社交平台就話啦，調查委員會將對事件進行詳細調查，追究責任，並提出防止類似嘅事件再次發生點樣做好個預防措施？喂，點解好似同香港相反咗咁樣嘅？好似我唔知啊，我記得好似話香港就有關嘅部門啦，我記得唔係好清楚啦，就曾經講過話想類似嘅説話啦，去美斯追究責任嘅呢件事點呢？咁而家好似調翻轉喎要向美斯道歉喎，係真係。唉，一名警官透露話，活動嘅主要組織者已經被捕啦，但未提供咧更多細節。嗯，咁情況唔同嘅，話有掟嘢，搞到示威暴動咁，香港球迷就好控制到自己嘅，咁處理方法就自然唔同啦。咁不過你話千幾蚊，如果千幾蚊咁樣好似俾人呃咗咁樣咁真係會有啲氣憤嘅。不過唔代表佢哋可以做呢一樣嘢噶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今集嘅時間講嘅差唔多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